分炒，21公板，6號2頭分炒，綠色23犯規。有冇暖水袋㗎？乜？抽炒嚟唔係啊，我自己做。冇人參拜。呢部咩？8秒，綠色23分，23個。23防反白色犯規白色27。白色對犯3次。白色嘅後備席。你幾時完㗎？9月。應該唔係。7月中嘅。我唔係啊！我之前嗰隻雞，我之前嗰筆電上年11月用到依家喎，都未用。好細聲話。我諗緊9月睇下有冇再抽個價。真係唔得啦！11月日本嘛，太凍啦。
有炒兩分白色27個。3蚊炒，綠色9個公版，佢話嗰陣係點樣上得去？8秒，綠色6號炒2分，白色有9 20個 block， 綠色23公版炒2分，白色29再 block 22個炒。都唔係 block 佢普通卡實睇唔到，我係我哋嗰度做準備，23度。3分，我即係白色綠色9炒2分，白色9就得。我唔解計，8秒。27公版本身炒，啱啱22炒3分，未有班。綠色8號房。好香。我邊個啊？綠色對飯3次。雙方對飯3次。後嚟得幾錢啊？97，白色2克。炒2分，綠色9個版，U 包，等等啊！白色22 U 包，10個人請入，白色對飯滿。入啫。10個人請入。咁貴，但係有錢嗰個你容易200蚊咯，你點計？21個。白色23 3份。大版嗰次咧，就翻嚟貼我，即係囤咗貨，你知啊成日。睇下靚咯，都有錢㗎。我用嗰隻都冇乜錯，我用淘寶嗰隻冇所謂。1300蚊啫，咁平，計咗落添嘛。好唔好搞？唔緊要，最緊要便宜。
30秒。啊，唔係地聽上面，即係你咬實嗰隻雞，跟住同你平實，跟住有得話佢聽。我嚟有人同你講啫。嚇？係啊，3次啊！3秒。